跟住我就係香港住香港大嘅一個人啦。咁我男朋友就係馬來西亞人，但係而家就喺新加坡做緊嘢。係2年幾之前，我哋一齊去，即係我哋各自 join 咗個 working travel 嘅 program， 又去咗美國。咁我哋就住喺同一個 lounge 度，跟住就認識咗咁樣咯。我哋係大概2年前多啲開始 long 啲嘅，到9月份嘅時候，23年9月份嘅時候到而家。咁中間都有見過幾次面，咁但係 keep 住都叫 long 啲嘅情況咁樣咯。當初決定一齊就純粹覺得真係中意對方啦，咁就冇諗咁多一齊咗。咁然後我哋真係到要分開嘅時候先真正諗 long 啲有啲咩要發生嘅事，跟住先去一齊諗點樣去維繫感情咁樣。咁要顧慮嘅其實好多，即係譬如我哋喺唔同地方生活嘅一啲文化，或者係我哋本身點樣去 keep 住 contact 啊，點樣 keep 住兩個人感情，其實要花好多時間心機去經營咯。呢一個花就係我舊年生日嘅時候，新年嘅譬如我男朋友嚟香港揾我買俾我嘅花。咁佢好特別嘅就因為佢係一個番揀嘅花嚟嘅，佢係唔會謝嘅花。因為我哋就話我哋好少可以見面，我哋就想啲花就可以 last 耐啲，咁就可以一直記住佢嗰個好重要嘅 moment。我哋終於可以見面嗰個 moment 咯。因為我哋就話我哋冇辦法成日陪喺對方身邊，就買咗個公仔，因為我又好中意公仔，佢就買咗公仔陪住我，就可以瞓覺嗰時攬住嚟用啦。如果我有咁急切嘅不安啊，我多數就會好即時打俾佢，即係不論咩時候，咁可能佢如果佢忙緊嘅，就同我講做緊嘢啊，我遲啲揾你啦，跟住可能先我哋之間有啲 stickers 啊，或者係啲 message 去 feel 到我一直陪住你㗎，我仲好愛你㗎咁樣嘅一啲信息表達咯。我屋企呢排發生啲事，我就對我屋企人覺得好失望咁樣。我就同佢講我屋企有啲做啲咩好差嘅事，令到我好失望、好嬲啦。因為我當下感受係非常之嬲，需要佢同我一齊用我嘅角度去諗我所經歷嘅嘢，跟住同我一齊發泄咁樣。咁發泄完之後，我就可能講出嚟，大家都舒服啲，或者佢會幫我諗點樣去處理呢啲事情啊，點樣去令到屋企人可能關係和合啲咁樣嘅。咁但係如果調翻轉，我嗰刻心情係好唔開心，好極度唔開心，可能即喊啊，即係好似我之前見到屋企對面火燭咁樣，我覺得好無助嘅，我覺得好唔開心，喊咗好耐好耐。我嗰陣時仲有凌晨3、4點啦，我打俾佢，我覺得我知呢件事同我冇切身嘅關係，咁但我目睹就覺得好唔開心咁樣。然後佢就同我講唔緊要嘅，咁人哋即係有其他人幫緊佢哋㗎啦，我哋等啦，等個結果，相信即係有好轉嘅時候就會好㗎啦。咁 at the same time 佢都會陪住我，雖然佢可能好眼瞓、好攰，但佢會陪住我，話唔緊要，我而家陪住你，我攬住公仔或者點樣，或者一齊聽下歌，一齊瞓一瞓，咁樣就會冷靜啲，唔好將嗰啲負面情緒覆蓋咗其他事情咁樣咯。所以我哋需要好 detail 去分享每件事，咁但係有時過多個 detail 就好似匯報咁樣咯。咁匯報得嚟就冇咗嗰個好少情緒擺落去，同你講今日出門口發生咩事，點樣嘅話，其實就同你陳述緊件事，但可能已經少咗情緒嗰個分享咯。咁然後一張好，我覺得係幾特別嘅一張單，因為我哋冇辦法有一個好經常見面嘅機會啦，所以我哋係會經常寄明信片啊，或者寄一啲禮物仔俾對方。咁呢一次咧就係點解有張咁嘅單咧？係嗰陣時我有好多嘢寄，就可能佢有講佢中意食啲香港有嘅嘢食，或者一啲佢中意用嘅嘢，或者啲佢中意嘅一啲小玩意都好啦，我就寄咗一箱過去俾佢。咁我哋就寄咗差唔多800蚊港紙，就一箱咁寄咗過去。我係金仔啊，咁我就拍過一段 long 啲嘅，咁就喺最近上2個禮拜度就分咗手啦。咁佢就喺墨爾本啦，咁我仲喺香港度。放假成日偶喺屋企咯，之後唔係好鍾意出街剩嗰啲，可能1個禮拜先出1-2次咁樣。之後其他時候我又要返工，返成日，放咗工之後佢又有門禁，唔可以接我收工，或者有時候可能嗰2日嘅其中1日佢要陪屋企人，搞到冇得成日見面咯。
生活模式唔一樣咯。我要返學嘅時候，佢仲瞓緊覺，跟住之後返完學我又要返工咁樣，放咗工佢又唔出街，即係又唔中意出街性咁樣，又唔會接我放學啊，接我收工咁樣，唯有揾其他方法去解決咯。唯有 call， 可能得閒嘅時候就即刻 call 咁樣咯，都冇計，冇方法，咪揾另外一樣嘢去填補翻條數咯。喺香港俾人蝦佢都係，佢都係氹下我就算咯，同我講話算啦咁樣，即係只不過係唔係佢喺香港，我唔開心嘅時候，佢都係同我講下成件事嘅原因，即係可能淨係氹下我啊，剩嗰啲講下啲其他嘢，或者係咯，都係叫我唔好在意件事。因為去到墨爾本都係咁，都係只係氹下我，只不過係由面對面嘅氹我去到變咗上可能係齋打字啊，或者錄一啲 voice message 嗰啲咯，都冇乜太大分別。你講係香港，一開頭唔慣咯，但係都過咗幾個月就冇乜嘢啦。唔開心都係一樣咯，只不過係個模式去有變化咯。影響都係咁，冇乜影響，都係唔大嘅，都係氹完我，哦，係喎，咁樣就算㗎啦，冇咗件事啊就。即係咧，上次咧有一次咪去 party room 嘅，我哋成班人，跟住啊，你掛住同你 friend 玩啊，係你都冇理過我，係咩？你完全忽略我咯，係。有咩？完全唔記得喎。你係掛住同第二個女仔玩喎。真係咩？你嗰時飲醉咗啊！係啊，誤會嚟㗎。我已經係即刻嬲啊！即刻嬲，跟住咧我係勁唔攰啦。跟住走嘅時候咧，你叫咩？你做咩啊？唔記得。你唔記得咗你做咩？記得。我哋走咗之後，咁、嗯、我已經好明顯同你講話，我嬲緊啦。係啊。跟住咧，你 call 爸啊嘛，跟住咧成程唔出聲，你冇氹過我。即係你諗下，我哋嗰件事係一齊發生噶嘛？我哋嗰陣時係一齊緊嘅時候發生咗呢件唔開心嘅事，點解你唔即時喺我哋單獨嘅事？點解你唔喺我哋一齊嘅時候氹翻我，而要喺我哋分開咗之後，跟住先氹翻我咧？呢個係人性，呢個男人啊，男人先會明嘅。即係你需要冷靜下。係啊。但我唔可以冷靜喎，我覺得冷靜就越嚟越嬲喎。咁係你嘅事啦。咁最後點解決啊？你講件事。係啊，唔關我嘅事咯。最後咪一樣要見到先解決到。因為咧，我男朋友好整潔嘅人。咁我哋有一次就我哋喺 K11 附近，我就有個 stamp 去插印咁樣嘅。咁佢就可能有幾層印要吸落去啦。咁但係可能我用嘅力唔啱，或者個位置唔好啱咁嘅時候咧，跟住佢就話：你唔應該咁樣做㗎。咁其實佢嗰刻可能都係發晦氣或者係講兩句嘅啫。咁但係我就記咗心入邊，我就好嬲。我就話：你做咩咁發晦氣喎？咁其實好多張卡開咗吸㗎嘛。咁我哋嗰陣就好嬲，各自都好嬲。我哋係分開咗行，唔知可能半個鐘一個鐘咁樣啦。咁但係行到一個鐘之後，我都未冷靜落嚟。咁但係佢係一個好快就可以冷靜到嘅人，所以佢就喺一個鐘定係半個鐘之後就 call 我，就話：你喺邊度啊？我知我啱啱發脾氣唔啱啊。其實有好多解決方法，我唔應該咁樣發你脾氣。又喺度揾翻我啦，然後就過嚟氹我啊，攬住我同我即係安慰一輪咁樣咯。嗰陣時我都係好嬲，覺得即係我覺得雖然好小事，但係點解要咁當街話我咧？或者係點解咁大嘅情緒波動咧？我覺得好嬲啦。跟住我記得見到佢嘅時候，我都發泄咗好耐，我覺得你唔應該咁樣做，唔應該咁樣做。但後尾佢有其實好小事啫，我哋吸尾咗一個，開咗吸下一個，我哋每人退一步，咁其實件事就可以容易啲解決到，冇咁大嘅爭執發生咯。跟住佢都安慰我啦，因為我記得嗰陣時我想食雪糕，所以佢就買咗好多支雪糕就俾我食咁樣，跟住當係即係開解咗我嘅一個方法啦咁樣。同我一齊
全部嘢都好似，就算喺香港又好，喺墨爾本又好，全部都好似已經喺度 long D 緊。喺香港又成日唔得閒，喺墨爾本又成日唔得閒，啲嘢全部都喺部電話度解決，都冇乜分別。係因為食煙而分手咯，即係我應承咗佢嘅嘢我做唔到而分手，而唔係 long D 嘅原因咯。咁我就算喺香港，佢都喺香港唔 long D 啦。佢我食煙，我講嗰啲嘢做唔到，咁佢都係分手啊，最後都係。咁唔關個 long D 事嘅喎，係咁喺香港認真，我同佢講一啲嘢，就算喺香港佢俾佢發現咗，咁佢都係照樣會分㗎，即係冇分別嘅喎啲嘢係。咁佢唔中意我做呢啲嘢，無論喺邊度都好，佢都唔會，佢都係唔中意㗎嘛，唔會因為 long D 而令到佢唔分㗎嘛。冇影響㗎，成件事。我覺得同 long D 唔係好大關係，因為好似啱啱咁講，我哋可能好小事，面對面嘅時候都已經嗌交。咁而家只係隔咗一個手機咁樣，其實嗌交嘅頻率係可以同步，即係一樣咁出現咯。因為我哋唔係話真係有時嘈交唔係一啲好大嘅事，係啲好少嘅事，譬如let's say佢遲咗接我聽電話，我又可以嬲一輪。我好似啱啱咁講，我哋當面見面嘅時候，吸尾咗個人就我哋都可以有情緒嘅波動咯。所以我覺得手機佢只係減少咗我哋面對面見面嘅時間，而唔係話增加咗或者減少咗我哋有爭執嘅時間咯。亦都唔會影響我哋，即係唔完全影響我哋培養感情嘅一個媒介咯。咁好啦，平時我哋唔見面會唔會嗌交？即係平時咧，有陣時有啲係我要自己處理㗎嘛。例如係我要交阿 Simon 啦。係啊。跟住啲檔咧，即係唔知又要轉呢個檔案，又轉另外一個檔案，跟住又上唔到字幕喎。咁跟住我揾你，哎呀點算啊嘅時候，咁你會點樣 support 我？我有呢個遠程遠端資助你㗎嘛，你知㗎嘛？我有幫你撳掣啦，教你點樣撳啦 set 埋條片俾你咯。即係我呢啲嘢唔知點揾啦，咁好嘅話，係咯。即係你會一直幫我解決問題。梗係啦。即係即使唔係我身邊都好。梗係啦 ，of course。之前我阿爺咪走咗嘅。跟住其實嗰排我都好大壓力㗎嘛，即係成日要去睇阿爺。咁即係我唔開心嘅時候，你會覺得點？咁我梗係有氹你㗎，記唔記得我夜晚去邊度啊？又食宵夜啦，跟住咧又去出去玩啦。星期六日你得閒，即係你要幫手，你阿爺要去睇醫生，我會車嘅。係。我咪幾好先？係。100分啦。100分啦。係啦。咁你唔開心，我都會唔開心嘅。係咯。如果我係一個近距離嘅戀愛，我一定會可能出去揾佢去拗交又好啊，去做咩都好啦。有一個可以比較發泄嘅位。咁但係遠距離我就可以靠部手機。咁而咁樣嘅性格又係一嚟固執啦，二嚟佢會有啲冷暴力，佢話好煩啊，咁就會 stop 咗所有嘢，佢就唔想去溝通呢件事㗎啦。咁但係我調翻轉，我就好想去解決，你同我講啦，即係點啊，即係點咁樣。咁調翻轉我就會好猛，所以開頭我哋就會因為呢啲首先問題本身已經爭執啦，又有處事方式都會再爭執，所以就會發到好大。咁但係而家我覺得即係大家都學到就係因為我好衝動，所以我想冷靜下，諗下自己係咪真係覺得我嗰套或者我想做嘅嘢係真係咁啱，或者咁需要發咁大脾氣。咁同時佢都會諗我咁發咁大脾氣係咪有一個可以去 tune 嘅位咧？即係大家都有諗多咗呢一層而家。對我嚟講，而家 long 唔 long 啲唔係一個問題咯，係我哋點樣處事，點樣去諗唔同事情解決嘅方式比較重要啲咯。就算唔 long 啲都好，我哋係一個可以日見夜見嘅關係啦。問題會發生嘅都係會發生。